口喎。好多呢隻色嘅花出邊。好啦，呢度咧就係昆彭徑第3段嘅登山入口啦。咦，頭先見到隻貓唔知咗邊？入嚟呢度有人要你掃個碼。呢度有2條分叉路。跟住有個叫大鷹雕。佛系鳥啊！ Layback bird 啊！暫時都輕輕鬆鬆啊！頭先就係喺嗰度上嚟。呢度呢個類似魚嘅物體嚟㗎。Animals。好錢嘅大佬。哇！頭先咧，我哋就喺呢個麻坎2號登山口入去嘅。點？什麼風文澳啊，那個大陽台山頂，還有2個小時。好，過嚟躺平啦，大師。躺平。阿星，張偉，有條矮道。大師喺今日啲樓梯級度發揮唔到真正實力喎，係嘛？咁樣都 OK 嘅。阿星，你棵樹都搖嘅喎。係喎。大師表演蕩千秋，個壓力測試係得嘅。你應該拍埋上面啲樹啊嘛。睇先。呢個打。哇！搖搖欲墜啊！等我影張相先。你行上幾？咁啊，天氣真係麻麻地嘅。決定唔到消化。虎頭有啲廣虎頭。也評論區都說你怎麼拍的照，拍成1米。拍照免費刪一張應該係陽台山呢個。下來1.2米了。係。喺後面影相。你呢邊小心啲喎，你自己點你開。幾穩啦。呢個係3環線起點嗰度。呢邊就好啊。之後就等間咧上去嗰個大陽台山頂，之後就出翻去呢個黃京坑登山口啦。小細個小朋友，繼續前行咧。哇，跑晒了！我感覺跑多了，我的膝蓋有點抖。對啊。全部人起着眼。希望你死。我沒死。我沒死。呢個牌匾附近咧有水機俾你補給，另外呢度有個廁所添啊，有吸引。幾張先，好搞笑啊！好搞笑。你睇下你今日帶咗啲咩？成袋嘢就係帶咗個茄醬翻嚟，唉，真係笑死人啊！出發去大陽台山，我哋已經見唔到大師嘅蹤影嘅。喺度啊，喺度等緊你啦。臨近山頂啲路開始斜，超級多樓梯。
下面呢度咧就係頭先我哋喺嗰個石上面封門口嗰個地方啦，呢、個封門口。就嚟到頂啦！啊！呢幾嚿石打卡都幾靚，不過有啲危險啊，真係。你平個白石。好，你企喺呢度。啊！背晒光都睇唔到個牌寫咩。好啦，呢度咧就叫做飛龍城雲台。飛龍在天上。都好多人喺度。哎呀，好，不要靠近。哇！完全睇唔到呢啲山啊，所有都唔見嘅。係咯。呢嚿石有字。唉，走人。咁我哋等間就喺黃京坑真山口嗰邊出去。哇！好多人喺度食嘢喎，呢度野餐地方，犀利。好啦，山頂，好可以打卡喺度。呢度有個陽台山嘅字，把那個山擋住了。你睇得講起啦。呢個有個石，寫住浩然正氣嘅，犀利。陽台山呢度實在太多人啦，走人啦！碌啊！呢度就係石猴探海啊！呢幾嚿石啊，有人買嘢。所以呢度咧都唔怕，冇水飲啊，冇嘢食。雪冰城，我要把那兩個丟掉，我幫你搖一下，我幫你搖一下，幫你搖一下。咁犀利，雪冰城。唔係一度下面仲有條，唔知喺邊度。南山同埋頭先嘅紅畫。滾蛋就滾蛋用的嗎？滾到哪去啊？滾到西邊去嗎？對呀。大佬，有冇寫將個東門帶咗翻嚟？哇！登山車喎，玩埋模型。似係喎。紙十足嘅大笨象啊！去邊度影啊？對，就會最似嘅大象石。哇！前面有一條罅喎，好似啲一線天咁啊！跟住呢度，哇，有個窿，好過癮啊！慢一點，奧子。他的是阿南。慢一點，慢一點。媽媽我。 OK 嘅，係啊，你信我呢度呢啲位斜路啊，但係後其實都係有啲難度。紅薯雞蛋，哦，紅薯沒有，哪有雞蛋？這裡這個路的。小水庫。這裡呀，都一樣哦，好不好？大大。點翻幅直嘅先？差唔多完啦，見到72。4點半。好啦，呢度咧就係第4段啦嘅出口嚟嘅。咁等間咧，我哋就 call 車走噶啦。
咁另一邊咧就係佢寫住5段嘅替代線，應該5段咧仲係修葺緊。呢一餐就係我哋今日喺江夏北嘅餐嚟㗎啦。我同阿咩就點咗呢個豬手，我就番茄蛋同埋呢個綠豆沙。咁阿咩咧就都係肉嚟，已經食咗啦。阿大師呢個神奇組合，清水煮菜呢堆係菜，再加啲粉絲，再同埋呢個薯條，呢個好西式嘅 match 啊，係咪大師？跟住仲有飯。咁啊，二拎呢度係呢個都番茄湯底嘅菜煲，本身係有肉嘅，但係唔要肉之後咧就平啲。咁都個白飯嗰個係啦，有埋白飯，但係佢唔要啫。但係其實佢嗰幅圖係寫住唔包白飯嘅，咁都 OK 嘅個評價。阿二拎都話好味，係嘛大師？清水有冇味啊？呢個唔錯。OK， 好，開餐先。甜品時間啊，大師食呢個芝麻糊啊，我哋就係食薑撞奶。阿咩呢個係叫咩啊？芒雙皮奶凍嘅，睇個樣都 OK 喎。喺呢個江夏北站近8號出口嗰度咧，就有一個展覽啊，可以睇到一啲喺大同嘅建築啊，同埋一啲景點嘅嘢。呢個應元綠塔嘅模型嚟嘅，係光子啊！仲有呢個係咩咧？藍禪寺啊，藍禪寺佢點解？迷你版嘅雲江石窟。好啦，依家就係出翻去福田口岸，咁就翻香港啦。咁就完成咗今日陽台山呢個旅程嘅。